臘味煲仔飯大家可能食得多啦，但係你哋有冇親手自己做一個臘味煲仔飯呢？嗱，今日咧賢妹出一個教程教大家點樣做出嚟嘅臘味煲仔飯，又香又好食嘅。嗱，我哋依家咧先把啲米洗一洗嘅先嚇，洗一洗就浸啲米先，大概咧浸得半個鐘頭咧就可以整煲仔飯噶啦。我哋呢度咧就係3個人嘅份量嚟噶。嗱，臘肉咧我哋咧要切薄片啲嚇。嗱，我哋依家咧就切臘腸啦。嗱，呢種咧就豬腸衣臘腸嚟嘅嚇。嗱，我哋咧要切薄片啲啊，整煲仔飯。嗱，我哋咧要切啲芫茜葱落去添啊。葱子咧用嚟煎豉油嘅。燒滲咗個牙煲先啦，我哋就放少少油落去。嗱，我哋用個掃嚇掃勻佢啊，咁樣咧就唔會黐底噶啦。嗱，我哋咧跟住咧就放啲米落去啊，加水落去啊，加滾水嚟。嗱，我哋鋪平啲米咧，又要加啲熱水咧，就浸過啲米嗰度就 OK 啦嚇。嗰個位置咧浸過少少就得啦。嗱，我哋開大火之後咧，我哋要放個蓋冚住佢嚇。嗱，我哋咧依家咧就係要揭開個蓋先啊！揭開之後咧，我哋要用啲筷子篤一窿窿咁樣篤，讓佢會熟得透啲。嗱，我哋咧又依家倒嗰啲臘腸臘肉落去啦，鋪平佢先，冚埋個蓋先，再煮多2分鐘就 OK 啦。嗱，我哋咧煮咗1分鐘之後咧，我哋要賴啲油喺個邊嗰度啊。咁樣我哋賴咗啲油咧，佢先至會有飯焦，嗰啲飯焦咧就唔黐底。我哋咧依家咧，我哋就聽到啵啵啵咁樣爆咧，同埋聞到嗰啲有啲香味咧，就係可以關火啦。嗱，我哋關咗火之後咧，讓呢啲起煙啊，啲煙咧完全消失冇煙嗰陣時咧，我哋再打隻火，煮得佢1分鐘到啦，我哋再關埋火，讓佢焗。嗱，趁依家有少少時間咧，我哋咧就整個煲仔飯豉油出嚟先。嗱，熱和冷油啊！嗱，熱和冷油之後咧，我哋就俾埋啲葱落去。嗱，我哋咧煎得個金黃之後咧，我哋就加豉油落去啊。我哋仲要加少少糖落去。煮溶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裝上個碗裝住先。加啲煙咧散走咗啦，我哋咧就開大個火咧，繼續煮佢1分鐘嚇。1分鐘之後咧，佢出嗰啲白煙咧多啲嗰陣時咧，我哋就要關火啦嚇。關火之後咧，有個焗2分鐘到咧，哇，好香啊！嗱，聞到一陣嗰啲咧飯焦香味同埋臘味嘅香味出嚟啊！準備開蓋啦！哇，好香啊！嗱，我哋咧依家加啲醬汁落去先啦，再加埋啲芫茜葱落去。嗱，加完之後咧，我哋就會放個蓋冚住佢，再焗得1-2分鐘 OK 啦。哇，開蓋啦！哇，嗰啲臘肉嘅香味同埋嗰啲飯焦香味。嗱，我哋咧依家炒勻佢先啦，見唔見到啲飯焦啊？先話俾粉絲知咩味道嚇？好醬啲臘味，好回味我哋細路仔食過嗰啲煲仔飯。